迎收睇中山爆料嘅村落，咁我係 Kiki 啦。今日咧就翻到我哋嘅華發觀山水，因為收到最新嘅通知，就係開發商同我哋講咧，就為到下個月咧就可能會取消我哋嘅9999嘅車位啦。咁到時咧可能係冇車位送，所以咧就嗱聲過嚟呢度影下視頻。咁我哋觀山水嚟講咧，而家都喺加推我哋第二波嘅印籌13棟。咁我哋13棟嚟講咧，而家所加推嘅樓層咧就可以俾大家睇下，有20套。我哋33樓啦、32樓啦、27樓、25樓、21樓、15樓、13樓、6樓、5樓、2樓都可以揀嘅。咁而家我哋印籌嘅單位嚟講咧，價錢會比我哋後期售嘅就會平好多。咁而且嚟講咧，而家仲係有車位可以贈送俾大家。咁為到就係加9999咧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我哋而家13棟咧在售嘅面積咧就係我哋嘅95方啦，3房2廳2衛，仲有我哋嘅108方嘅4房2廳2衛。咁我哋第一波在售最熱嘅咧就係我哋一個04單位同我哋03單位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呢兩個戶型嚟講咧，佢係無論係景觀啦、朝向嚟講咧都係最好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觀山水一般比較靚嘅單位嚟講咧，第一波咧就會俾搶晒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對觀山水有興趣咧，就要快手過嚟望下。咁我哋觀山水嚟講咧，其實一直以嚟都係比較受我哋香港街坊嘅歡迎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觀山水咧就係分咗我哋3期開發。咁我哋第一期嚟講咧係本地人為主，咁第二期嚟講咧就我哋香港人啦，從本地人為主嘅。咁我哋3期嚟講咧，基本就我哋香港街坊比較搶手熱賣嘅地方啦。因為喺中山嚟講咧，50-60萬可以買到咁嘅質素屋苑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少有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屋苑嚟講咧，佢嘅綠化率係相當之高嘅。咁平時喺度食完飯行下步，喺度撩下狗咧，其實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咁我哋成個觀山水嚟講咧，綠化率咧係有40%嘅。咁而且咧仲係依山而建，可以望到我哋湖啦。咁我哋空氣嚟講咧都係十分之好嘅。咁喺香港嚟講咧就比較密集，咁翻到呢邊咧，其實喺度度下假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下我哋嘅帶埋精裝修到嘅係點嘅先，再我哋交付標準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去片。咁而家咧就到咗我哋15棟嘅實體樓啦。咁我哋15棟嚟講咧，而家已經係全線係清晒貨啦。咁剩翻咧就有啲天地樓層有得揀啦。咁如果你話想買帶埋精裝修出售嘅，就建議買我哋嘅13棟。咁我哋13棟嚟講咧係為到明年嘅1月份先可以收樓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全部嘅戶型佈局咧，全部都係做咗2梯4房嘅設計。咁前面2房咧就我哋嘅95方啦，咁側邊2房咧就我哋108方。全部都係有獨立嘅入戶位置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翻我哋嘅交付標準到係點嘅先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啦，我哋嘅公區交付標準咧，全部都係用嘅灰色嘅瓷磚上牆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呢個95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咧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嘅。咁包括埋我哋呢個門啦，門咧就係實門嚟嘅。咁電子鎖咧都係標配嚟嘅，咁係拍卡啦、密碼啦同指紋都係 OK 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一個入戶位置啦。咁我哋入戶嚟講咧就可以放一個4個鞋櫃，但係咧就唔得做太大，因為咧佢嘅寬度嚟講咧唔算話特別闊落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一個餐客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係做咗一個傳統戶型，所以一個豎廳嘅設計。咁呢種戶型嚟講咧就係比較實用啦，而且嚟講咧已經係有幾十年噶啦，所以呢種戶型嚟講咧都係比較實淨嘅。咁我哋觀山水嚟講咧，每一個戶型嚟講咧都係做得比較方正，咁佢受用率嚟講咧都係還算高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嘅地腳線啦，以及我哋嘅排梳啊，仲有我哋而家所見到呢啲地磚咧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嘅。咁用咧就係我哋即係膚感嘅大理石嘅灰色。咁嚟翻咧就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而家廚房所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以及我哋嘅櫃身啦，仲有我哋呢個廚房2件套都係交付標準。跟住咧呢啲櫃身嚟講咧都係已經 set 好咗噶啦。咁我哋係做我哋嘅上櫃啦。咁我哋嘅板嚟講咧，其實都係有少少薄身嘅。單層嘅。咁嚟翻咧，我哋嘅操作面嚟講咧，都係做好咗噶啦。咁我哋呢個95方咧，只可以放一個單開門嘅冰箱位，因為呢個預留嘅空間嚟講咧，唔算話特別大。咁我哋而家所見到櫃身嚟講咧，都係 set 晒。咁用嘅顏色嚟講咧，呢個係偏膚感啦。其實
質感嚟講唔算話特別差，因為佢都係一個華發國企嘅一個屋苑嚟嘅，所以佢質素嚟講咧唔會話特別差。咁嚟翻咧就我哋生活陽台嘅位置，咁呢個生活陽台嚟講咧，而家所見到嘅都係家父標準。咁呢個咧就我哋嘅天然氣啦。咁到時你買咗之後咧，去報裝完就可以即係上門安裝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個櫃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嘅熱水器咧就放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嘅呢啲位置咧就已經預留咗噶啦。咁呢個就洗衣機位。咁排梳咧都係做好咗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一個餐廳位置，咁餐客廳嚟講咧，呢邊我就可以 set 一排櫃，放一個長台都係 OK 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咁我哋客廳嘅開間嚟講咧係有3米4左右咯。咁其實2到3個人居住咧都係足夠用嘅，可以感受下，其實空間都係算闊落噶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一個陽台位。咁我哋觀山水嚟講咧，幾乎都係朝南方向嘅，可以做到戶朝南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15棟嘅位置，咁望出去嘅景觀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市正嘅。咁我哋13棟咧，大概就喺呢前邊嘅位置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啦。咁其實我哋側邊呢個方向咧，係比較似我哋13棟嘅景觀面嘅。係，咁嚟翻咧就我哋休息區，休息區嚟講咧係做咗3間房間，咁可以睇翻啦。我哋嘅廁所咧，而家啲木咧都係用呢啲顏色嘅，係呢啲係偏棕色左右。係我哋嘅門手鎖咧都係咁顏色，黑色。咁搭配上咧就係比較好搭配家私電器。咁嚟翻咧就我哋而家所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，但係我哋呢個玻璃咧係冇交付嘅，需要自己後邊裝先可以做到乾濕分離。咁我哋嘅凹位嚟講咧，可以放下紙巾，都係已經幫大家 set 好晒噶啦。係，咁其實咧呢個價錢嚟講咧，可以買到咁嘅質素係比較少有嘅，因為總價嚟講咧都係為到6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噶啦。而且嚟講咧，我哋到時咧買啲家私電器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嚟翻咧就我哋嘅第一間房間啦，其實咧就我哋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咧，成個空間就會闊落好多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唔怕浪費嘅。咁我哋而且嚟講咧，呢個房間全部亦都係朝南方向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第二間房間，咁第二間房間咧佢就會稍為細少少，因為佢係一個陽改房，所以佢空間嚟講咧唔算話特別大，即係做一個書房啊，或者我哋一個衣帽間咧都係足夠嘅。咁而且嚟講咧，呢邊嘅景觀面嚟講，其實都唔算特別差嘅，係。咁我哋13棟嚟講咧，呢邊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啦。04咧同我哋03單位咧就可以望到我哋湖景，就係呢個朝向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嘅空間嚟講咧，其實係足夠嘅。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呢啲都係交付標準。咁我哋嘅即係沖涼嘅位置咧係非常之足夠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唔想啲水撇出嚟咧，就最好就安個玻璃咯，會比較好用啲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咁主人房嚟講咧係足夠夠用嘅，即係可以放一個 king size 嘅大床，都可以做到3邊6床，空間係足夠嘅。咁我哋而家用嘅地板咧，全部都係複合地板。複合地板嚟講咧，佢就冇咁容易即係翻潮就喺邊咯。如果用木嘅話咧，就好容易爛嘅，即係時間長起身。咁我哋景觀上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，係。即係13棟嚟講咧，就可以望到湖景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就已經睇完噶啦。咁總價嘅 total 嚟講咧，就係為到60到65萬嘅，係帶埋精裝修出售，係要為到明年嘅1月份咧先可以收樓。咁到時咧就可以買啲家私電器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即係如果你話對裝修冇咩太大嘅要求咧，就基本就可以住噶啦。咁買啲家私電器嚟講咧，為到嘅價錢嚟講咧，5萬蚊咧，其實都可以裝晒噶啦。咁其實性價比嚟講咧，都係十分之足嘅。咁我哋而家觀山水嚟講咧，係加9900蚊咧，就送一個產權車位。咁我哋係收到開發商通知啦，佢話下個月嚟講咧，就可能會取消呢個車位，所以咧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一定要快手過嚟望下同及下嘅。咁我哋13棟嚟講咧，而家係印籌階段，咁俾2萬蚊咧就可以鎖定呢個房啦。咁價錢嚟講咧，為到係月底正式出嘅。咁我哋而家印籌階段嚟講咧，佢嘅一個價錢嚟講咧都係最筍嘅，因為而家咧仲未正式開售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都可以 follow 我哋可以喺香港安排直通巴士過嚟你屋企接你。過嚟實地睇下都係 OK 嘅，咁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一日嘅時間咧就可以喺度逛下、走下，係咪呢個盤係真係啱自己？咁呢個盤嚟講咧就特別適合度假。
退休養老，因為咧呢個環境嚟講咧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而且嚟講咧，我哋嘅交通嚟講咧都有穿梭巴士可以翻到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啦。咁日係有2班車嘅。咁從呢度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嚟講咧，圍度都係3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去到我哋中山市區嚟講咧，都係圍度30分鐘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交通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屋苑樓下咧就有我哋一個巴士站啦，就可以坐車到我哋嘅白食市場買菜都 OK 嘅。咁我哋圍度咧就係30分鐘1班車，咁交通嚟講咧就基本可以滿足到生活需求嘅，所以咧就唔需要太過擔心。咁呢個 total 嚟講咧，買到呢個質素咧喺中山係好難揾到噶啦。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已經接到尾聲噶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你係多一個灣區朋友，拜拜。